單。我嘅屋企人，阿楚穎嗰邊嘅屋企人，我嘅朋友，楚穎嘅朋友，我哋嘅大學同學，夜校嘅中學同學，或者大家識嘅老師，大家好，先同大家喺度打聲招呼。大家知道第一句説話咧都講錯咗知我，嘢都唔知自己講點啊！但係咧，我好多謝大家喺今日除夕呢一日抽空嚟到呢度出席我同阿楚穎今日嘅宴會，好多謝大家，多謝大家咧，好開心見到大家咧，除夕都好俾面，唔去倒數嚟大家嘅宴會，多謝各位。我喺度咧先多謝我嘅屋企人，讓佢支持我，讓佢養育我，養到我咁大，有能力去娶阿楚穎。亦都好多謝咧楚穎屋企人咧，生到個女咁靚。生到咁靚，生到女咁高大。係啦，有放鬆啦。佢養到女咁大咧，梗係啦。俾機會俾我追到佢，可以以後咧有更加長嘅時間可以牽住佢嘅手，漫步呢段人生好長嘅路。咁我先多謝我嘅父母啦，亦都多謝學長學寶大人。之後咧都好多謝我嘅親戚啦，楚穎嘅親戚啦，我嘅舊同事，香島嘅同事，冇估到你哋咁多人嚟，多謝晒大家。亦都好多謝楚穎嘅同事，副基道嘅同事啦，馬家蘭嘅同事啦，其他嘅同事啦，好多謝大家咧嚟上面嘅客套嘅説話咧，我就唔講啦，大家都知我唔識講嘢㗎啦。咁咧到楚穎啦，不過對於屋企人嘅照顧，我同楚穎咧永遠都係銘記在心，永遠在心中都清楚嘅，都知道屋企人喺你心目中係幾重要嘅。多謝各位。阿梁生，阿老公講咗咁耐，我都唔講咁多，其實都好開心啦，都係一樣啦，好開心大家大除夕都嚟到，又甚至有好多朋友啦，一口就答應嚟啦，真係好開心，大家將我放喺第一位，好重要。咁首先多謝我奶奶老爺啦，好多謝佢哋著得好靚啦，嚟到我哋嘅飲宴啊，亦都真係請好多嘅親戚朋友嚟支持我哋啦。咁非常之多謝老爺奶奶，俾啲掌聲佢哋先，係。亦都多謝張日華教得好好啦，咁即係可以好好第時我哋大家互相照顧咁樣，係多謝老爺奶，係咁另外咧都好多謝我嘅爸爸媽媽，佢哋由始至終都非常之支持我哋，亦都幫我哋好多去喺呢個婚宴上邊啦，亦都錫我同埋阿華啦，咁都非常之多謝我嘅爸爸媽媽，俾掌聲我爸爸媽媽。係啊，辛苦佢哋㗎啦！呢一排都係非常之辛苦，咁都知道爸爸媽媽非常之錫我，以前都冇乜機會講嘅，但係我哋中國人都好少講嘅，咁我都想講咯，你哋多謝你哋，錫晒你哋，係啊，我唔會喊啊今日，我唔會喊啊，我平時睇戲眼剪到喊，我今日唔會，因為係開心嘅，我應該係要開心，多謝大家嘅，咁仲有阿華嘅親戚啦。好多嘅親戚啦，我都記唔晒㗎啦，舅父啊，舅母啊，好多舅公啊，好多嘅親戚朋友，咁講唔晒，多謝你哋咁多位嘅嚟臨，非常之多謝，俾掌聲阿華嘅親戚，係好多嘅親戚，多謝你哋嘅嚟臨。咁我嘅親戚啦，嫲嫲啦、婆婆嘅親人啦，有啲係阿叔公啊。保慶叔啊，好遠嚟到，咁我都好多謝佢哋
俾面，仲有我嘅聖米加嘅而家嘅同事啦、校長啦、副校長啦、金校長啦，好多謝你哋嘅嚟臨，聖米加嘅同事多謝你哋，仲有我基道嘅舊同事，多謝晒你哋好俾面嚟到我嘅婚宴，係多謝晒。仲有我嘅嫲嫲啦、婆婆嘅朋友啦、我媽咪爸爸嘅小學同學啦、所有嘅朋友啦、中學朋友啦，講唔晒啦，24圍咁多。總之就多謝晒咁多個朋友嚟到我哋嘅婚宴，多謝晒。咁係希望大家招呼唔到啊，頭先影相都好講啊。咁仲有好緊要嘅就係我哋嘅兄弟姊妹同埋伴娘伴郎，俾啲掌聲佢哋，辛苦你哋啊！今日非常之幫忙啊，多謝你哋。咁大家唔好講咁多啦，好肚餓啦，食多啲，招呼唔到嘅大家請見諒嚇。咁有咩事之後揾我算賬啦嚇。好，大家食多啲，多謝晒，新年快樂，身體健康。相信咧一對新人咧都有啲嘢想送翻俾佢哋父親父